你好似有啲焦慮喎，你可能係抑鬱症喎，你可能係你個原生家庭影響咗你喎。但係我哋如果單靠一個面向就落呢啲嘅 judgment 咧，其實未必係我哋對方最需要或者最反映到佢而家困擾嘅嘢。咁我哋一開始我哋試下一齊幻想，我哋喺一個大草原上面，我哋一齊望向天空，見到一個氣球慢慢上升緊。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喺草地望個氣球，我哋都唔會望到一樣嘅嘢，因為佢旋轉緊。而且氣球喺我哋眼中都係不斷變化緊。呢一個畫面係一啲心理治療嘅過程都係經常會發生。我哋好容易就係捉住咗個氣球嘅一個面向，就去落咗我哋嘅判斷。呢個時候我哋好似就係一個專家自居，我淨係見到你嘅一面就知道你一定係抑鬱啦，你可能係焦慮啦，你係以前受過一啲創傷啦。其實未必真係呢一個氣球或者我哋呢個 client 一個真實嘅情況。咁如果喺後現代心理治療會點樣去理解呢件事呢？第一種方向就係我哋會唔會一齊探索呢個氣球面向背後嘅嘢，就係我哋忽略咗嘅嘢。我覺得自己一個好膽小嘅人，係咪有啲我哋好有勇氣、好勇敢嘅畫面我哋忽略咗呢？咁我哋揾到呢啲忽略嘅嘢，就係我哋嘅力量啦。另一種嘅做法，好啦，呢個面向我哋呈現到我哋好膽小，但係膽小背後嘅意義係啲乜嘢呢？係咪有啲我哋好想保護嘅嘢，有啲我哋不容許失敗嘅嘢？咁所以喺後現代心理治療入邊，我哋會嘗試喺一個非專家嘅角度，一個平等嘅角度去探索唔同嘅可能性，令到我哋嘅 client 可以喺佢哋嘅痛苦入邊解放出嚟，而得到一啲新嘅力量繼續行落去。如果大家都想希望了解多啲，咁歡迎我一齊報讀呢個課程，我哋一齊有進一步嘅交流。